邊。咁咧就有一個嗰啲叫減光鏡，呢啲叫減光鏡啦嚇。咁我焦距咧大約係300mm，再加個2X，其實即係600嚇。相機係普通一啲嘅普通嘅數碼相機啦嚇。個太陽就喺嗰度啦嚇。我哋嘅位置而家清水灣嚇，可能好光而家睇唔到。咁另外咧，我就跟個網咧就做咗一個觀察呢個日食嘅。嗱，呢個我女揸住咗㗎啦。但係咧，我跟佢咁樣做法，嗱，你睇到一個箱咁樣四四方方黑掹掹咁樣嚇。咁咧，我發覺佢咧，睇下女啊，睇唔睇到日食啊？睇到。食咗幾多啊？而家少少啊？係啊。太陽係點樣㗎？好大嘅。點樣大？頭先我見到好似變色變大變細咁，點變㗎？等下唔係音樂嗎？係啊。你變嚟睇下嚇。而家大定細啊？係大細咧。哦，原來咁樣㗎。哦，而家就知啦。睇到太陽幾多而家？得返。太陽冇咗1/3啊？係啊。咁多啊？既然有這麼大的盒子，是不是有什麼？今日咧，我哋就睇日出，唔係出係日食啊！嗱，我有個腳架 set up 咗喺度嘅，陣間要影日食嘅。咁咧嗰個有個相機喺度啦，當然好似效果唔係好理想。佢話咧就喺度面頭咧就整一個石子喺度，石子上面有個窿喺度。咁咧嗱，你見唔見到裏邊咧有點黑色嘅，有點光線喺度嘅，嚇，一啲好細點嘅嚇。咁佢就話係呢個就係要負責觀察日食啦。大家見唔見到？但係咁細我都唔知點睇下，或者睇下陣間效果點樣啦。我呢個我跟足佢嗰個網上嗰個做法跟佢咁做嘅。而家呢個箱咧就比較，我就跟嗰個網除跟佢做之外咧，我就將佢改良㗎啦。有伸縮㗎，你睇到呢度咧，呢位伸縮。咁咧你拉長嗰陣時咧，裏邊嗰點咧，裏邊嗰點光點咧嗱，就會大點啲㗎。嗱，我試下拱埋啲啊！嗱，拱埋啲佢應該細點啲啦，係咪細咗點㗎？嗱，我一路伸落去嗰陣時，嗱細點咗嘅，清晰啲嘅，但係嗱你向住先嗱，我要掹咧佢個點放嗰點係越大嘅。筆仔係咪都食咗一忽啊？呢度啊？好細喎！係啊。潮潮咧？係啊，呢個大家睇到啊。有喐嘅係嘛？係啊，好似呢個我冇喐啊，唔係啊，嗱呢個就係跟個網嗰個站整嗰個欣賞日食嘅但係影出嚟效果就麻麻地啦，因為太細個一點。請大，嗱你睇下，弄大一點試看看。
紅色係咩先生？佢加紅色嘅樣。係啊。